勁嘅咧，下次乜都唔着。捉鬼兵團嚟啦！喺嗰邊啊，快俾佢走！咪喐啊！死肥鬼！捉鬼兵團勝利啦！對唔住，我係核突咗啲嘢。咪住咪住！嚇？點啊點啊？冇嘢啊！大聲啲大聲啲！冇嘢啊！再講多次。啊，原來咁樣樣。好。去咗邊啊？冇咗㗎！揾咩啫？揾到啦！呢隻手冇咩啊？夾住啫，冇乜嘢。可以攞翻出嚟未啊？可以。擺喺你嗰度，係咪好阻住你啫？唔係啊，你中意咪擺翻入去。嚟料啊！斷正俾我啦！搞掂，接住。北中衰，弄啊！反正明啦你。我真係冇啊！你冇亂㗎，我真係斬你㗎！唔好再講咁多，斬咗先講。唔好話我冇死啦，真係冇係啦。我先啦，你先講係啊！喂，拆車啊，同志！即刻放翻我老婆！有本事你自己放，鐵！唔好攆埋一齊啊！分頭走啦！你哋去報警啊！喂，呢邊啊喂！細胞！必有後福，今晚就賭場搏一搏佢先。咁夜仲有人鋸嘢嘅，仲鋸得咁凄厲添。呢度刮晒頭啊！唔使驚，隻嘢冇咁快追上嚟。咁而家點啫？好嘈我，你唔見我已經諗緊啦咩？有啦，嗱呢鑊睇下你哋夠唔夠撲？乜鑊啊？
首先我哋擰轉身，用雙腳一步一步咁行埋個門口度，伸隻手出嚟開咗道門，行出呢個門口，再落翻去下邊，有冇問題？冇問題。嚇？翻轉頭。快啲走啦，仲玩？定啲嚟啊！定啲啊！繼續跑，唔好理佢。呢度好危險，你走先。哎呀！要上去啊！唔關我事㗎。快啲爬上嚟啊！你吹我脹啊！打你落18層地獄啊！再俾閻羅王浸你豬籠啊！餵輪魚先啊！再留翻上嚟，掛喺皇后像工場嚟鞭屍啊！喂！對唔住啊，唔夠力啊！笑咩笑？炒硬你啊！好彩收埋碌竹啊！嗰邊啊！唔係話一塊蕉皮就搞掂咗佢？個棚啱啊！快啲出翻去先！道門鎖咗啊！乜緊啊！大家扮長企。睇嚟有排未冧到落嚟，況且我哋企喺呢個位置，根據牛頓力學啊，點冧都砸唔到我哋。知道佢覆上㗎啦，估唔到咁快嘅啫。但係呢鑊佢引風就廢啦，佢鋸得龍門入嚟嘅時候，個棚再冧快啲，啱啱跌落嚟砸住佢啦。睇佢死啊！拆棚啊！斬斷嚟就冇啊！冇啊！用咗硬你，用咗硬佢有冇啊！架撐？邊個有架撐？裏邊有個錯㗎，得唔得？得啊，留翻嚟剪腳夾啊！仆街！